我係醒目仔，今日就會同大家玩 Roblox 嘅餐廳大亨2。上集冇講到嗰個速遞同埋食物車，上兩集都冇講到啊，所以呢，今集我就會講返。我哋睇下，我將我個外賣仔已經休息咗啦，俾佢。由我呢個老闆親自送去。佢話我想要宮保雞丁 ，OK， 將我擺好啊，雞好。有一個總統入咗我個餐廳度啊，總統啊 ，Hello 總統 ，Hello 總統 ，Hello， 要唔要我呢個老闆親自服務你？我想聽總統坐邊度先。總統坐吧台喎，總統靚唔靚仔啊？總統都好靚仔喎，好稀有啊！總統都會嚟我呢一個餐廳。我真係覺得咧好開心啊！啊，袋嘢嚟咗啦，睇下先，拎重新電單車駕駛。總統會面向呢一個海食嘢，佢可能會覺得呢間餐廳好好，就評呢一個餐廳5星級。到時我就超級開心啊！評我呢個餐廳5星級。我哋依家準備送貨送餐。原來呢位小姐嗌啊 ，Hello， 俾你啦，送餐成功，獲26蚊。我去翻餐廳先，我哋就睇先，重新我哋嘅食物車駕駛，我哋要駕駛去食物嘅卡車區，有導航指我哋啦。我哋行捷徑，但係俾啲樹擋住咗，所以我哋唯有行道路啦。我哋玩食物車小遊戲先，佢要韓式 BBQ 牛肉串，我哋切啲牛肉先，再油炸。蝦多士混合油炸，我覺得今日真係好幸運啊！有一個總統竟然會嚟我哋餐廳食嘢喎，我真係好開心。蒜香麵包啊，佢要攞出嚟，佢要蝦子天婦羅。我哋今日嘅任務係要買3個枱啊，3張枱，佢要沙威瑪。其實我唔知沙威瑪係乜嚟嘅。完成包，上下滑動。佢意大利冰淇淋，佢印度烤雞，斬啲雞先，再油炸。我哋依家有33分數啊！有墨西哥蒸肉粟米，完成包，分上下包。瑞士卷烹飪，希望我可以呢幾秒完成啦，應該係冇可能嘅。我哋拎到45蚊啊！我依家簡單講下我哋嘅餐
哋嘅菜單有啲咩先？我哋有美式食品啦、英式食品啦、中式食品啦、意大利式食品啦、日式食品啦、墨西哥式食品啦、歐式食品啦、澳式食品啦、比利時同埋德式食品啦、法式食品啦、德式食品啦、印式食品啦、韓式食品啦、中東式食品啦、越南式食品啦、泰式食品啦、土耳其式食品啦、南美洲式食品啦，飲品就100%。我哋要解鎖更多嘅，要18級啦。我哋翻返去個餐廳先睇下總統。我哋睇翻總統，依家食完未先？搭呢張，總統未食完喎。哇！總統俾呢啲嘢我，俾啲咩我？粉紅色碟超級稀有。哇！佢俾咁多錢我㗎。我第一次真係見到總統嚟我個餐廳咋，唔係講笑啊！真係第一次咋，即係第一次見到總統嚟我間餐廳咋，真係非常開心啊！我今集呢就到呢度啦，記得 like and subscribe 我哋個 channel 啊！拜拜。